我身後咧就係書包區啦，我對面就係屋苑啊，78個喺珠海買精裝3房，真正嘅一路之隔啊，心唔心喐啊？事實我有時候唔知點形容呢個盤啦，你話攞嚟養老啊，定係攞嚟投資好啊？但係呢個景觀靚喎，養老玩啊，仲可以聽到細蚊仔嘻嘻哈哈。你驚嘈啊？唔怕喎，呢度咧係用咗 YKK 嘅門窗，關上門咧就非常之安靜啦。呢個層高咧就係3.1米啦，94平方咧做咗3房2廳2衛嘅設計嚟㗎，而且佢嘅廚房咧係做咗半開放式俾各位街坊嘅，除咗挪得開嘅成低大教標嚟㗎。你話家私家電如何啊？咁你揾到 Coco 咧包你家電大禮包啦。呢度出發翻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咧，大約咧就係5個字嘅時間嚟嘅咋，10分鐘左右嘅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拿發商都啦。咁你話想近少少啦，亦有我哋嘅嘉禾城喺周邊嘅喎。咁啊94平方咧，佢嘅得房率咧，但係去到我哋嘅100%㗎。78個喺珠海買精裝3房，聽到咧都非常之舒服啦。對於各位街坊嚟，對於呢個盤點決定嘅咧？你想攞嚟養老定係攞嚟投資啊？評論區同 Coco 一齊商議一下啦。想攞呢個盤詳細資料，評論區留言3個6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你想出嚟睇樓嘅話，留言3個8，我安排商務車去接你㗎。揾到 Coco 咧，仲有驚喜不斷㗎！我哋嘅家電大禮包可以贈送俾你手上面。我哋下期再見。